各位香港嘅街坊朋友注意啦，唔好見到樓就撲埋去喎。你哋知唔知啊？珠海有幾多靚嘅樓盤啊，變爛攤啊！最經典嘅就係咧保稅區嘅太和中央廣場啦。當年啊包裝成澳門灣啊，話係大灣區嘅核心嚟㗎。當時買緊係3萬幾一方㗎喎，咁結果咧爛尾咗幾年啊，有業主就打贏咗官司，咁又點啊？開發商個殼都係空嘅，根本就攞唔返啲錢。咁而家咧保稅區嘅政策放寬啦，但係買樓啊千祈唔好掉以輕心啊！咁點解仲有咁多人踩大鑊咧？咁記住啦，千祈唔好相信嗰啲去香港會展啊擺攤嗰啲中介啊，咁成日吹話低首付啦、包反租啦，其實咧塊地早就已經抵押晒㗎啦。重災區咧就係嗰啲公寓同埋酒店式公寓同埋啲細商鋪啦，純住宅嘅風險咧反而就細好多嘅。你哋住喺香港，翻嚟維權成本又高，證據又難攞翻，打官司都追唔翻幾毫子啊！咁香港嘅消委會咧都有設定大灣區購房嘅投訴專線㗎，咁亦都有大量嘅前車之鑑啦，俾大家一份避坑貼士啦，一定要核對5證1書，核對開發商嘅資質啦，先揀現樓，揾一個靠譜嘅識行內情嘅人幫你睇翻眼先至穩陣喎。有咩唔明嘅，隨時揾我幫你一一拆解。